咁啊，師傅啊，早前咧有一套好叫座嘅電影叫做《破地獄》啊。咁咧呢套電影咧係以香港嘅殯儀業講一啲家庭衝突啊、生死嘅議題嘅。咁啊，引發到大家咧就對呢個因果啊、死亡啊、迷信咧引起一個好廣泛嘅討論。打落地獄嗰啲咁嘅動作係我哋另一個門派，大部分咧所謂正一。我哋全真嚟講啊，遣喪發人死人做呢啲嘢係超度。坦白講啊，破地獄唔係我哋道家嘅，道家就攞咗佛家當年嘅傳說係目連救母。目連啊，因為知道個阿媽咧，佢阿媽咧係一個好陰險同埋好惡毒嘅婦人，佢落咗地獄咧。食嘢食唔到，個喉嚨會噴火，食唔到嘢。咁咧，目連就修練咧，成為一個得道嘅所謂菩薩。咁佢破地獄者，其實咧佢走落下邊同所謂地獄裏邊啲地府啊嗰啲神靈啊，即係所謂幾多殿嘅閻羅王啊，即係嚟到傾偈。喂，我媽咧喺你呢度受緊苦，希望俾翻啲 face 我，俾翻啲面子我啊，放一條生路啊！佢係一個英文嗰個 negotiation， 大家談判。咁但係我哋咧就話佢用法術打落去嗰度。嗱，呢個錯誤嚟㗎。假如你相信所謂因果嘅報應，人世間犯咗事，你認為應該要受懲罰，就要落地獄。地獄者乃係監房，破者即係你打爛佢啦。拿住佢個神主牌揈嚟揈去，跳嚟跳去咁咯，就破一層層破落去，一層層破落去，你即係劫獄啦。啱唔啱啊？如果你相信有天堂有地獄嘅話，地獄咧就唔需要破。呢個係佢應該承受嘅結果 ，deserve 英文講應該承受嘅。喺人世間，你班友走去用錢，以為請啲有法力嘅道士，嗰啲為咗錢嚟走去做嘅話咧，其實你哋冇乜法力嘅。法力咧係一個修為嚟嘅，呢個係你上天俾你嗰個智慧，俾你個靈感啊，俾你嘅感應，唔係咁容易做嘅。每一門每一個派別有佢嘅法術，佢做佢嘅事。但係咧，我哋黃大仙咧，從未做過幽科嘅嘢。假如你相信有地獄，下邊牛鬼蛇神、牛頭馬面，你打佢唔過，點破啊？破唔到啊！你自己坐埋落去添，死快啲添。所以你問阿 Sir， 你相唔相信破地獄？有冇咁嘅功能？我答你兩個字：不知。嗇色園不嬲都冇做呢個幽科嘅科儀啦，就更加冇破地獄呢個儀式啦。咁所以咧就聽阿師傅講咧，誦經。我哋有信徒，有親戚朋友死，你哋個個企喺出邊，我入去佢條所謂遺體度係誦經嘅，摸咗佢個額頭，將嗰種精神個力量啊附喺佢個靈魂嗰度，希望超度佢。地獄係應該要有。如果你認為有報應，嗰個係懲罰嘅場所，你要去破地獄為賺錢嚟同你破咧，就即係你走去劫獄。